你係咪好辛苦啊？係咪有嘢諗唔開啊？只要你今日見到我，就證明你仲有希望啊！活多一日都係賺到㗎。今日可能係好不堪嘅一日，但絕對唔係好不堪嘅人生。嚟啊嚟啊，俾隻手我哋聽日再試一次，好嘛？你唔係攰啊，你係個心碎咗太耐，唔記得咗點樣去愈合啊！你嘅靈魂仲喺度喊啊，但係你又扮聽唔到。請你而家做一件事，留言請抱抱我會送你5分鐘，我會送你5分鐘光之修復靈氣體驗，遠距離嘅能量，仲有一份內在療癒指南，唔收費，唔說教，只係給一個被接住嘅瞬間，剛剛好療癒你，祝福大家，我愛大家，我係海莉，關注我，越來越幸福。